好，弟兄姊妹，弟兄姊妹午安啊！咁啊，聽唔聽得清楚啊？聽得清楚啊？唔係好，我已經對得好咪，可能個 wireless 再大聲多少少咁樣，應該 OK， 大聲有少少。係好咁啊！好開心啦，能夠可以咧第二次嚟到即係同大家分享即係信息。咁啊我今日咧相信大家都已經喺如果冇講錯啊，應該係1月至到4月咧，你哋有個主題就係舉起救恩嘅杯，係咪？咁我相信咧，你哋即係眾恩堂嘅弟兄姊妹咧，已經對於舉起救恩嘅杯咧，喺信息啊或者喺你哋嘅查經啊思想入邊咧，都應該思想唔少。咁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舉起救恩嘅杯，咁之後咧咁樣。我唔知道之前啲講員有冇曾經用呢個角度去諗。舉起救恩嘅杯，大家嘅印象係一個乜嘢嘅圖畫嚟㗎？咩情況下會一齊舉杯咁樣？係一個咩圖畫？感謝啦，慶祝啦。你當我哋啱啱去即係領受到救恩我哋被上帝拯救，我哋一齊咧舉杯咁樣，一齊咧係即係咁樣。咁問題，通常我哋舉完杯之後，下一步係咩㗎？係啦，冇錯啊，飲啊嘛，係嘛咁樣。咁所以咧，如果即係舉起救恩嘅杯，其實然後你就要乾咗佢喎，成個杯飲咗佢。咁但係如果從聖經嘅即係圖畫嚟講，通常咧飲個杯咧，你會諗起啲咩杯啊？酒或者係新約我哋比較熟悉嗰啲係咩杯啊？耶穌係喺即係客西馬尼園嘅時候，曾經同上帝祈禱，就係將你個杯攞開。咦？呢個杯可能唔係真係咁好飲嘅喎，即係你未必係 ginger ale 咁樣，哇！飲完之後咧好舒服啊，又或者咧係一啲好好飲嘅杯。可能呢個救恩嘅杯係我哋高舉慶祝我哋被拯救，但係飲落咧可能係苦杯都未定嘅喎，或者可能係個過程入邊咧唔係咁容易都未定嘅喎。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想同大家思想嘅咧就係咧，其實舉起救恩個杯之後，其實我哋想同即係弟兄姊妹去飲即係飲呢個杯嘅時候咧。其實上帝喺我哋即係喺我哋人生入邊，我哋漫漫長歲月係嘛？我哋仲未見上帝嘅時候，我哋咁漫長嘅歲月入邊，我哋點樣飲好呢個杯咧？我哋高舉咗啦之後，我哋點樣飲之後嘅杯咧？咁樣，所以我想同大家去即係思想下咧，其實我哋得救咗之後，點樣可以繼續再被拯救落去咧？咁樣，咁呢個咧，我想同大家去思想。其實。分享下咧，我以前聽過一個基督徒咧，同埋一個即係非基督徒去傳福音嘅時候，曾經講嘅説話嚇。咁呢一位微信嘅朋友啦，呢一位微信嘅朋友呢個女仔就係話：我覺得我始終都唔能夠成為一個好人，即係我自己都好多污穢咁樣，我點都改變唔到噶啦。所以咧，其實咧，我唔配做一個基督徒咁樣。咁然後咧，呢位咧基督徒嘅男仔咧就同佢分享啦，繼續傳福音啦。咁佢提到一樣嘢就係耶穌基督嘅拯救係冇條件嘅。耶穌基督嘅拯救係冇條件嘅。耶穌基督咧係唔會要求我哋付出任何嘅嘢嘅。我哋只要相信佢就得㗎啦咁樣。咁我相信咧呢度在座咧，你一定有傳過福音，或者俾人傳過福音。咁我想問下啦，弟兄姊妹。你覺得呢句説話，耶穌嘅拯救係冇條件，係唔會要求我哋付出任何嘅嘢？其實佢係講得啱定係講得唔啱嘅咧？咁樣呢度有兩個掣你撳下，一個撳掣就係你講得啱，一個係講得唔啱咁樣。嗱，我想咧俾1分鐘弟兄姊妹，我可能你坐得疏少少唔緊要，前後咧1分鐘咧，你可唔可以同你身邊嘅人分享？嗱，如果俾你覺得撳邊個掣係唔啱嘅，我唔啱喎咁樣，你試下分享一個原因。如果你覺得佢講得啱嘅，你又分享一個原因，好唔好啊？1分鐘嘅時候可唔可以前後兩個即係弟兄姊妹試下分享下
唔係好慣呢啲啊，即係側邊試下好嘛？淨係講你撳邊個掣同埋原因好嘛？1分鐘，同後面姊妹分享下得㗎啦，暫時唔好講出嚟㗎。又要求 OK， 好，姊妹，其實我講完啦。其實好好啊，已經係啊，大家都好清晰。不過咧，我想講咧，雖然我哋今日咧，我都係好想同大家分享翻一啲咧，譬如救恩呢啲基本嘅一啲嘅嘢。但係咧，對於我哋可能咧，在座已經信咗主好耐，或者曾經得救重生咗一段日子嘅我同你咧，其實咧，今日咧，我哋都再試下思想一個比較基礎嘅問題。頭先個姊妹幾乎上咧都係講得好好咁樣嚇。咁我想同大家去試下探索下咧，從舊約一個咧最典型嘅拯救歷史咧，最典型係咩？頭先讀過嘅就係咧，以色列嘅子民由埃及地被領出嚟，一個最具體嘅拯救歷史咧。我哋試下思想下，其實被上帝拯救係咪乜都唔使做先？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一定強調嘅就係，其實上帝真係唔係要求到我哋做啲咩，然後先至會拯救我哋嘅。但係我哋事實上，我哋再回望翻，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其實多好多嘢做喎。我哋做咗好多嘢嘅喎，係嘛？即係我哋起碼每個星期有一日冇咗啦，或者有半日冇咗啊。或者侍奉嘅弟兄姊妹可能一日幾冇咗啦。我哋唔單止，我哋仲有可能好多嘅即係我哋要返團契啦，或者我哋返查經小組啦，甚至我哋咧再出去上一啲課程，上啲神學課程，又或者咧再去裝備多啲，甚至係再服侍多啲咁樣。甚至可能我哋講奉獻啦，唔單止錢啦，再加上我哋嘅時間啦，我哋嘅才幹啦，頭先弟兄或者姊妹又彈琴啊，又有電腦啊，所有嘢其實你會做好多嘢，你做咗好多嘢。但係咧，你幾乎上咧係冇聽過人哋傳福音咧，一開始會列晒啲嘢俾人嘅。即係你試下想像下，你同人傳福音，咁信耶穌係點㗎？嗱，你要知道喎，信咗耶穌之後咧，好多嘢喎，又要讀經靈修。祈禱你要屬靈操練，親近上帝你唔好又要恆常聚會，你幾乎上冇一個傳福音嘅人咧，你會列晒出嚟。咁你信唔信啊？咁你試下諗下，你信唔信？但係其實實際我哋咧，卻係會有好多嘢係變得即係好多嘢做啊。咁我嘗試咧試下咧，同大家去。翻去咧一個好具體嘅歷史嘅事件，就係從以色列人出埃及呢個我哋眾所周知嘅一個拯救嘅事件咧，去思想下，其實成個拯救過程入邊，人係咪乜都唔使做先？人係咪翹埋雙手就可以先咁樣？咁相信咧，梗係大家認為或者都同意唔係。嗱，不過我哋試下睇翻咧，耶和華去拯救以色列人呢件事入邊咧。幾乎上咧，其實係發生喺3個地點嘅。首先，佢哋喺埃及地，埃及地做咩啊？佢哋做奴隸 ，OK， 做奴隸。然後埃及地之後去咗邊？冇錯，佢先去曠野先。曠野最重要嘅係咩啊？去嗰度做咩啊？被磨練都係嘅，但係最重要一定係最曠野最重要嗰樣嘢，就係去西乃山立約。耶和華同上帝嘅子民立約，我係你嘅神啊，你係我嘅子民啊，同埋頒布律法。嗰1年幾就係頒布律法喺西乃山下面，然後嗰40年就有啲磨練啦，然後最後要去邊啊？迦南地。咁所以咧，其實如果聖經入邊咧，出埃及記係，如果講內容上啦，大概好粗略咁樣，出埃及記係記載喺即係埃及地係記載嘅經文咧，係出埃及記。然後曠野咧係利未記、民數記、申命記。而迦南地咧，如果當佢真係仲係要 settle 喺個迦南地嘅過程入邊咧，起碼牽涉到約書亞記同士師記。咁我想即係弟兄姊妹，首先第一樣嘢要知道咧就係咧。其實耶和華嘅拯救咧，
係要你離開埃及，嚟到曠野，並且進入迦南，呢個先至係成個 package 拯救嘅 package 成套。你唔可以買啲唔買啲嘅喎，你淨係我哋可能好多時候咧，我哋認為咧上帝拯救我或者以色列人被拯救係由出埃及記出咗嚟就得啦，唔係喎，其實仲有好長嘅日子，起碼成個拯救先唔好論佢最尾喺埃及地即係迦南地點先啦，起碼成個拯救係牽涉到6卷嘅聖經咁長。所以我想第一樣嘢同弟兄姊妹想重溫啦重溫就係咧，其實成個拯救要一個整全 whole picture 嘅拯救咧，其實係埃及地最終目的要去到迦南地。我哋千祈唔好認為咧，佢拯救咧就係離開咗埃及就叫拯救咗，未算未夠。如果都慘嘅，如果離開咗埃及死啦，漂泊喺邊啊？係要進到去迦南地先係成個耶和華嘅拯救。然後新約好多經文都類似嘅，譬如好似咧，其實哥羅西書呢度係咪即係我呢度冇打出嚟啊？哥羅西書嘅1章13節咧，佢話咧係他即係耶穌基督救我哋脫離咗黑暗嘅權勢，然後遷我哋到愛子嘅國裏。睇到嗬，就係離開咗黑暗權勢。未夠嘅喎，係要遷到去愛子國裏，成功遷到去先至夠喎。我呢啲人咧離開咗香港，咁喺呢度行 Stream B 工作簽證，未夠嘅喎，因為未有 PR， 未完嘅喎成件事仲有唔單止係我哋成日聽嘅經文就係從黑暗進入光明者嘅美德啦，係嘛？由黑暗進入光明，並且譬如羅馬書6章都係嘅。羅馬書即係保羅形容我哋信耶穌嘅係以前係罪嘅奴僕，然後耶穌基督嘅救恩嚟讓我哋離開咗罪嘅奴僕，唔係就咁就算喎，唔係就咁。原來我哋離開罪嘅奴僕係成為咗義嘅奴僕喎，原來係仲有個終點嘅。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認識嘅弟兄姊妹，我想即係第一個重點同大家去講咧，我哋點理解福音？我哋點理解上帝拯救？係唔係淨係 set free from 離開咗嗰件事，或者離開咗我哋以前嘅生命就算，而係仲要 set free for 去一個新嘅地方、新嘅境界同埋新嘅生命。咁所以頭先咧，我揀咗嗰兩段經文，就係出埃及記嘅19章，係成個拯救嘅一開始，同埋士師記幾乎上係成個拯救嘅最尾接近埋尾嘅時間咧，佢都係咁講嘅。經文係咁講嘅：我向埃及人所行嘅事，你哋都看見，且看見我如鷹將你哋背在翅膀上帶來歸我。如今你們若實在聽從我嘅話，遵守我嘅約，就要喺萬民中作我嘅子民，因為全地都是我的。你們要歸我作祭司嘅國度，為聖潔嘅國民。這些話你要告訴以色列人。然後士師記就係耶和華重新再提到，就係我使你們從埃及地上來，領你哋到我所向你哋列祖起誓應許之地。我又說，我永不廢棄與你們立嘅約，你們也不可與這地嘅居民，即係迦南地居民立約，仲要拆毀佢哋嘅祭壇。你們竟然沒有聽從我嘅話，為何這樣行呢？因此耶和華就必不將他們，即係迦南剩低嗰啲人咧，從佢哋面前趕出。他們必作你們勒下嘅荊棘。大家思想下，勒下即係你胳肋底嘅，你擺嚿荊棘喺度，哇！你真係成世人都唔好受啦。他們的神就必作你們的網羅。耶和華嘅使者向以色列人眾人說嘅話咧，百姓就喊啦，咁樣嗰度，所以嗰度就叫波金。所以如果我哋答翻咧，一開始我問大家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喺呢個嘅舊約嘅拯救嘅事件入邊咧，其實頭先嗰兩段經文咧，好清晰話俾我聽咧，其實拯救咧離開埃及地係冇條件嘅。OK，
因為點解啊？因為耶和華係遵守佢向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約，係耶和華自己單方面主動嘅履行佢嘅約，承諾咗以色列人嘅。所以耶和華拯救佢哋離開以色列地咧，幾乎上係冇要求過以色列人做乜嘢嘅。當然啦，如果你斟酌啲就係咁唔係喎，佢都要相信佢啊，又或者佢都要即係起碼喺十災嘅第10災逾越節，你都肯殺隻羊，跟住匿喺屋企啊等等。但係呢啲唔計先算啦。但係幾乎上咧，無論10災過紅海，一切嘅事咧，都係耶和華無條件嘅拯救嚟嘅。OK， 所以喺以色列人嘅即係喺離開埃及地係 unconditional。冇條件，但係個問題係，你嚟到迦南地要安居嘅話咧，唔好意思啦，要有條件啦。好似頭先姊妹講得好好，就係咩？你離開咗埃及地，你未完嘅喎，你嘅拯救未完嘅喎。你真正嘅拯救係你能夠安居喺迦南地，而個問題係你安居迦南地係有好明確嘅條件嘅。例如係乜嘢咧？頭先講咗啦，離開埃及地你冇條件嘅。即係耶和華孭佢哋上翅膀係冇條件嘅。然後咧就係耶和華係因為佢遵守佢向列祖起嘅誓嘅啫，係耶和華係滿足佢所嘅應許嘅嘢，所以喺呢一部分係冇條件嘅。但係都唔單止係呢個添啊，我仲講多少少就係咧，其他嘅經文咧都有唔同嘅係表達到係離開埃及係冇條件，甚至咧耶和華係好刻意希望以色列人係記住，完全唔係因為佢哋任何嘅努力而係去離開到埃及嘅。包括就係申命記8章啦，就係話佢恐怕咧即係以色列人去到迦南地就自己心裏驕傲，就係話哇，我嘅力量我嘅能力得嚟嘅呢啲嘢嚇。但係要紀念耶和華，因為呢啲即係貨財嘅能力咧，都係耶和華俾嘅。申命記第7章就係話耶和華揀佢哋係因為愛佢哋，唔係因為佢哋人多，而係反而咧其實佢哋係人中最少嘅咁樣。咁士師記咧都幾得意嘅，就係咧士師記咧即係耶和華即係當以色列人咧去俾米甸人係去攪擾嘅時候咧，參孫。基甸佢即係招攬咗3萬幾人士兵諗住去打，但係耶和華唔得，因為太多人，我要減到你剩翻1萬人。減完1萬人之後咧，都仲話唔得，我要減到你300人。得啦，呢300人就去打啦，就係恐怕免得以色列人以為自己嘅力量可以救自己。所以其實成個舊約即係特別喺呢個歷史事件入邊咧。其實以色列人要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咧，佢哋被拯救係冇條件，係完全係上帝嘅功勞。但係不過咧，安居迦南地係有條件咯，就係要聽從耶和華嘅話，同埋遵守佢嘅約。如果唔係，唔好意思，你喺迦南地入邊咧係好難安居，好難長久嘅。咁結果大家都知啦，熟悉嘅就係咧，佢哋因為即係繼續離棄上帝，結果連笪地都冇埋，佢哋要被擄去第二度。呢度好清晰就係，如果以色列人要安居迦南地係好有條件。首先個條件就係，首先唔可以同當地嘅居民立約。唔可以有 agreement 同當地嘅所有拜偶像嘅人唔可以有任何嘅交集，並且仲要好進取地拆毀佢哋嘅祭壇添。但係卻係以色列人係完全係冇做到嘅。所以結果喺呢個唔執行耶和華嘅心意同埋說話嘅情況下咧，佢哋帶嚟一個結果就係咧，最尾神冇將即係迦南人咧喺佢哋面前去講出嚟。所以弟兄姊妹啊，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其實原來咧喺拯救呢件事入邊咧，其實兩樣嘅張力都有。喺以色列人嘅民族嘅歷史入邊咧，好清晰話俾我聽，
離開埃及係冇條件，安居迦南地係大有條件。而呢兩樣嘢同時都係成個拯救嘅一個好完整嘅部分，兩者都唔可以忽略嘅，兩者都唔可以忽略嘅。嗱，咁呢個呢，就係以前以色列人嘅事啦。咁到我哋今日信耶穌啦，係基督徒啦，咁我哋換翻今日嘅説話係咩呢？或者大家都已經聽過，就係呢：我哋係因信稱義，稱義。我哋都係即係相信保羅嗰個嘅神學咧，就係稱義係冇條件嘅。正如我哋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冇可能話你做晒呢啲嘢啦，然後你能夠被稱義為義啦。呢個係我哋都唔會覺得係同意嘅真理嚟嘅。稱義係冇條件嘅，但係稱義咗之後咧，我哋有救恩啦，我哋舉起救恩嘅杯啦，我哋慶祝，然後之後我哋就要過成聖嘅生活嘅，然後就係餘下人生，我哋能夠享受到，我哋能夠可以靠上帝過成聖嘅生活。而如果成聖攞翻以前喺迦南地嘅情況作為一個參考嘅話咧，其實成聖係要努力㗎。成聖就唔可以翹埋雙手唔做嘢。成聖就唔可以懶惰，成聖咧就係、正如好似你都明白，我哋咁多個人坐喺度，出邊咁多個教會，即係弟兄姊妹都信咗主嘅，係咪？我首先我冇得去質疑佢哋係咪稱義㗎，係咪得救㗎？將來見唔見到佢，我哋好難即係判斷。但係個個都係稱義嘅弟兄姊妹，但係你會知道有啲信徒係信咗主之後都點解仲係咁嘅咁樣？即係我唔知你明唔明嘅？即係點解仲係咁嘅？又或者你自己望自己，點解我信咗主之後仲係咁嘅咁樣？其實咧，有時就係咧，係大家都稱義，都踏進咗救恩嘅門，都舉起咗救恩嘅杯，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個杯難近啊，唔飲啦。或者去到一個即係荊棘嘅時候，或者去到一個叫做原來做基督徒要咁多嘅即係挑戰㗎，哎呀好難近落去唔飲啦。但係有啲人就係、主啊，即係感謝你，我就一嘢乾咗佢啦，或者係即係我能夠可以咧喺呢個即係救恩嘅杯入邊咧，我繼續努力過一個成聖嘅生活。所以弟兄姊妹，我想同大家搞清就係稱義係冇條件，但係咧成聖咧其實係有需要努力嘅，即係弟兄姊妹係需要掙扎嘅。係需要俾啲力咁樣嚇，正如喺迦南地嘅時候咧，以色列人都要俾力嘅，佢哋都要衝破掙扎，就係拆毀佢哋嘅祭壇，同埋唔好同佢哋立約，佢哋都係要做嘅。如果係你唔做嘅話咧，其實係會令到成個救恩好遺憾嘅嚇，即係最尾係好遺憾。我相信咧弟兄姊妹咧，都可能唔明白咧，即係或者可能今日有院牧添啊，令我勾起咧，我以前咧喺香港咧，即係都做咗幾個月院牧啊嚇，即係喺院牧實習嚇。咁去到一啲好臨危嘅，即係一啲嘅，即係真係佢去到死啊嚇，即係嘅刻去喺佢病床入邊同佢傳福音嘅時候，弟兄姊妹啊，你諗下啦，佢已經臨離開世界，你同佢講，喂，靈修操練啊，讀經啊，即係你侍奉啊，喂，你都要侍奉㗎，你喺病床唔使啊，咁樣，即係你唔會咁講嘢㗎，係咪啊？即係我哋都唔會咁傳福音，因為其實你正如好似當時喺聖經入邊有乜嘢人係即將要離開世界，但係佢最尾應該信咗主得救嘅，就一定最典型嘅例子就係耶穌基督嘅十字架隔離嗰兩個強盜其中一個咯。你冇理由同佢講，喂，你快跳翻落嚟侍奉啊，靈修操練讀經，冇啊！佢就喺樂園入邊啦。呢個救恩係冇條件嘅。不過我哋唔係個個下下都要去到臨死咁嘅先信。其實佢好損失嘅，我想講，即係我覺得嗰個即係強盜好損失。個損失係咩咧？佢去到呢一刻先信咧，佢就 miss 咗或者失落咗咧，佢人生可以有成聖嘅經驗，掙扎成聖，
被上帝考驗自己，跌跌碰碰嘅經驗，佢一都要上咗天堂啦咁樣。但係咁你就話啦，喂，不如我哋臨尾先信啦咁樣，咁啊梗係唔係啦？因為我哋早早信咗耶穌，我哋就可以早早喺呢個地上享受到上帝可以喺同我哋即係喺我哋人生成聖嘅旅程入邊，同我哋一齊同行。所以我覺得呢個信息咧，今日信息咧，其實帶俾有兩類人咧係值得思考嘅嚇。首先一類人咧就係我先 show 就係懶惰嘅人。嗱，弟兄姊妹啦，你試下睇下你係近呢類人，定係呢話係唔係呢樣？懶惰嘅人就係咧，可能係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係翹埋雙手就乜都唔做。我唔係講侍奉啊，我意思對自己嘅屬靈生命好似係即係好撇喺我得救咗之後就得㗎啦咁樣，上帝包底咁樣。但係佢係自己咧，可能好少付出。或者咧對自己嘅生命咧嘅嗰種黑暗咧，唔嘗試再努力咁樣去俾上帝繼續拯救落去。咁如果弟兄姊妹你係偏向呢類嘅嚇，咁啊所以咧今日嘅提醒咧就係提醒緊我同你啦，係其實喂信耶穌要加把勁，要努力啲㗎，即係冇得懶㗎咁樣。如果懶惰嘅話咧，我哋損失好大嘅。我哋損失咧，我哋唔會損失個救恩，但係我哋唔會損失稱義，但係我哋喺屬靈生命入邊咧，我哋損失咗好多成聖嘅機會嘅咁樣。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咧，俾另外一類人咧就係比較驕傲嘅人。咩叫驕傲嘅人咧？就係咧，其實乜嘢都覺得係自己嘅即係自己嘅能力而嚟嘅人。包括自己嘅屬靈生命，我今日能夠可以咧站喺個台度，其實我嘅幾好，我能夠可以做主席咁樣嗱，咁梗係我嘅生命好啲都係靠我自己努力得翻嚟。又或者咧我能夠可以咧即係傳福音都有人聽，咁一定係我嘅技巧等等咩都好。其實就係有一類嘅基督徒咧，其實經常都係靠自己嘅能力，又或者佢嘅成就可能咧就會歸咎於自己多於歸咎上帝。我唔知弟兄姊妹你係似邊樣，係懶惰啲嗰啲咧，定係驕傲啲嗰啲咧，定係話其實都幾平衡啦咁樣。如果我哋係一個驕傲嘅人咧，其實呢個信息就係提醒我哋咧，其實呢啲能力唔係我哋嚟嘅，而係從上帝而嚟。我哋被拯救係白白嘅恩典，冇條件咁樣。所以我諗信息嘅最後咧，我諗今日咧想同大家去提醒嘅就係一個即係比較一個結論啦嚇，就係其實希望我哋咧弟兄姊妹，做緊堂弟兄姊妹咧，無論你信咗幾多好，頭先有位姊妹話佢已經返30幾年呢間教會，即係可能咧信仰可能有40年、50年，可能我哋跟咗耶穌已經係40-50年嘅日子啦嚇，但係我哋仍然都要被拯救落去。我哋千祈唔好以為我哋拯救已經完咗啊！我哋已經完晒啊！上帝已經救咗我啦，救咗我啦。唔係啊，上帝係繼續救我哋嘅，係繼續喺我哋成聖嘅生命入邊持續嘅被拯救。所以我哋咧所以檢視下弟兄姊妹咧，其實我哋會唔會翻咗即係繼續喺呢個教會生活入邊，每個星期翻嚟呢度咧，其實都好因循下，或者咧可能咧係比較上係麻木咗，都係一個習慣嚇。但係咧，我哋咧希望咧，我哋能夠可以咧繼續嘅被拯救。所以最後咧，其實上帝留低迦南人俾以色列人咧，經文都有講到一啲背後上帝嘅動機。佢就係話好想藉此試驗呢班以色列人，看他們是否像他們祖先謹守我嘅道，同埋咧係想考驗佢哋，讓佢哋學習作戰嚇，即係有啲爭戰啊，即係掙扎，係要考驗以色列人，睇佢哋係咪持續咁樣去遵守摩西向我哋祖先所頒布嘅即係嘅命令咁樣。所以弟兄姊妹，其實舉起嘅救恩嘅杯，然後咧，其實我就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咧，
其實舉起救恩嘅杯係要喺人生入邊好好咁樣乾咗佢，並且咧好好嘅，唔係淨係以前被拯救，而家我哋弟兄姊妹，上帝都繼續要拯救你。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頭先諗嘅時候咧，會唔會諗起一啲自己生命嘅一啲，仲有啲黑暗面，仲有啲嘢咧係仍然想上帝嘅光去照，係靠需要咧聖靈咧繼續喺我哋成聖嘅生命去持續咁樣去被拯救。所以福音絕對唔係信主嗰一刻決咗志，而係福音係仍然我同你信咗主幾十年都好啦，仍然都係要被拯救。唔知道弟兄姊妹你願唔願意？你願唔願意繼續嘅你嘅生命唔好停落嚟？無論你信咗幾多年都好，繼續嘅上帝救我啊！上帝你知道我即係嘅黑暗，你知道我嘅盲點，繼續救我，唔好放棄我。我哋一齊祈禱啊！三一嘅上主，多謝你，因為你嘅拯救係全備嘅，係完全冇缺欠嘅拯救。因為你拯救我哋離開埃及係進入迦南，你拯救我哋係離開黑暗去進入光明。你嘅拯救係憑住你嘅應許無條件，但係好多謝你，你對我哋有要求。你唔係呢個救恩係絕對唔係廉價嘅救恩，就好似我哋可能喺加拿大去到乜嘢嘅地方即係有免費嘅午餐或者免費嘅即係地方咁，所以唔係一個廉價嘅救恩，而係一個重重嘅救恩。而你對我哋，雖然你個重重救恩我哋係白白咁樣得嚟，但係你仍然對我哋生命係有期待，你仍然係好想繼續拯救我哋。主求聖靈你係賜俾眾恩堂嘅弟兄姊妹，如果當中有一啲弟兄姊妹，佢哋願意繼續嘅唔停落嚟，佢哋願意繼續嘅生命入邊俾你嘅陶造，俾你拯救。佢哋唔甘心於可能信咗10幾、20、30、40年，可能佢嘅屬靈生命停滯咗，或者可能喺信仰入邊變得因循嘅時候，我哋盼望主你搞到我哋心靈，去讓到我哋去刻意嘅未來日子，去將我哋心裏面嗰啲嘅即係偶像嘅祭壇繼續拆掉。我哋俾我哋喺我哋心裏面嘅惡習或者黑暗嘅意念咧，繼續嘅願意俾你光照，繼續嘅讓我哋嘅生命咧繼續被福音去拯救。感謝你，我哋繼續嘅喺人生持續咁樣舉起救恩嘅杯，仍然願意同喝下呢個救恩嘅杯，以至我哋生命咧更加像你，更加嘅榮耀你。我哋奉靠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